喂，屌，點解去咗垂滑梯嘅？點解嚟咗垂滑梯嘅？哦，咁我知啊。嚟咗垂滑梯行另條路走。我嚟過啦呢度。唔係，我垂滑梯行另外石屎路嚟㗎。我嚟過呢度。蓮花山，哦，屌蓮花山公立學校點做啊？行過啦，行呢邊上返去啦。使唔使打卡啊？垂滑梯，輕鬆嘅呢度。柴灣角定田夫仔咧？嗰邊落荃灣嘅喎。咁翻田夫仔好喎。田夫仔啊？可以。係咯。上堂即係去邊啊？咩啊？上蓮塘啊？上堂喎。上堂咩嚟㗎？哇！好撚大陣，冇啲果子嚟未？唔知行翻田夫仔嗰陣。貓頭鷹。
我全程用緊一，我全程用緊最 easy mode。完成125咯。我最輕個聽電腦夠啦，其實。哇！有啲排落喎。喂！屌！又話照住我嘅喂。哇！呢級咩嚟㗎？測試地震喎。有冇咁多級樓梯啊？喂，彈到色㗎，簡單就係。考凳啊！手要買凳到，連褲仔。大級鬼級，小心啦！先講大級啊呢邊。係咪得一條路呀？我記得係好多樓梯嘅。去翻邊度㗎？唔知啊，咪田夫仔咯。田夫仔邊一節先㗎？哇！如果你又轉啦，又剩又睇，使乜咁多樓梯啊？喂，仲未完嘅咩？唔都還我等到。哇！唔係落咁多上咁多啊！吓？乜嘢啊？行啦你。哇！有冇咁多？係啊。
哇！同邊個有頭腳咁樣一上直上啊？飽啊！